咁重要咧有。好，大家好，又買過。今日見到大曬黑超點解？因為我哋今日會試玩電筒。好，就係介紹呢一隻 Tiki Mountain and River 出嘅白極光極速變焦手電筒啊！最緊要係咩啊？佢咧成支嘅重量咧係得260克雞埋個電池喎，講緊係啦。最細嘅亮度咧係可以持續18個鐘頭嘅。光殘殘嘅眼鏡咧係啦，你開電筒咧都可以見到佢。睇下到啊，係咪到啊？係咪好犀利咧？係啦，仲可以閃咁樣6檔變頻嘅散嗱，咁大個圈又得啦，咁細個圈都得嘅。6檔變頻嘅呢一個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呢個防水演示先。Let's go！ 淋水喎，大家真係淋啊，唔係吹水啊！嗱，淋完滴緊水啦，用嗱試一試啊！哦，完全冇問題啊，得唔得啊？勁唔勁？49蚊啫，呢一支白極光極速變頻手電筒。大家記住快啲嚟買啦！記住係49蚊。